嘅。上次睇到啲直包豬頭嗰啲都係。頭先我哋以為你點嗰度講先。我哋又唔知睇，唔係可以兩次，係嘛？我中意食呢塊嘢就係啊，長嗰隻我又你買，你覺得我食咗食條灣最撈尾攞好多番茄就食。佢會睇啊，佢睇啊，真係。我今日啊，執嘢同啲人啊，日一早啊7點鐘出門口啊，我出翻廣州啊。9、12蚊都睇到，我坐車先咧，你真有冇揀特別個車？係啊，嗰日我幾日都唔使翻幾個，你又唔使報站，廿幾號，我揀咗2日先去就係廿幾號。你阿邊姐生？邊有生㗎？我邊姐有㗎，都係我俾利是佢咯，都冇俾翻我。真係係啊！今日同公德華去行下，但係公行得快，你講唔慣咗，慣咗啦，好快。翻工咪跟埋翻工啦，乜嘢衫你？好快啊！可以啊，公德華。你哋一定要嚟嘅。你叫邊度睇啊？你叫咩㗎？我做10蚊雞啦，多2個做到啊！得啦，攞睇。高铁去东京本站。我25號做翻。做翻嚟做啦。咁高住你啲啊！一個都唔準定。但係會翻幾難嘅。好，你去讀啊！我同呢個。翻嚟又攞翻嚟，梗係可以嘅，睇電視嘅，去公安睇電視。你去睇啊？冇啊，下邊就8點。誒，唔係俾你玩嘅，你翻去廣州呢度做鬼啊！我嚟到廣州都係好慘嘅，阿妹又唔玩嘅，食多嘢，你知啦，做咩幫你嗰度講？掂啊嘛，成塊都做到係咪？舊底嗰樽啊，成樽喺度啊，咁啊，我過咗期啦，而家買而家呢個係9年啊。高畫啊，再大。好慢，睇時間啦，夠嘅。你而家隻眼好啫嘛，喺屋企啊，休息下，冇咁有啲陽光。考試好考。
該。好暴躁嘅司機。